Hello， 歡迎翻嚟收睇嘅 channel To Do Chris。如果你嚟緊會去日本度 shopping 嘅話，就一定要睇呢一條片啦，因為我會幫你荷包慳翻好多錢啊！大家都知啦，而家啲 yen 咧係平到歷史新低啊，所以今次去到大阪咧，我就會幫大家做呢個名店格價專員嘅，親自入去8間大家都好中意嘅名牌專門店，有 LV 啦，有 Chanel 啦，有愛馬仕啦，有 Dior 啦，仲有 Celine 添啊！我入到去每一間鋪頭咧，都會揾最熱賣嘅款式出嚟啦，仲有最新出嘅手袋，然之後咧我就會即時做埋個對比，究竟喺日本退完稅之後，同香港專門店嘅定價爭幾多錢呢？我發現咧最誇張一個名牌手袋竟然可以爭成萬幾蚊，喺日本買咧係直接打72折添啊！不過咧出奇地有一個牌子咧喺香港買反而仲平啲添啊！我喺實地考察嗰日咧係對緊5點1算嘅，所以呢一條片咧就用翻當日嘅匯率咧嚟到做參考嘅。但係最驚人嘅係咧，我仲發掘到喺大阪有一間百貨公司買名牌有得退稅之餘，仲有額外9折啊！如果你都想跟住我一齊去 shopping 嘅話咧，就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撳埋我個鐘仔，然之後我哋就一齊出發啦！而家就去 Louis Vuitton 嗰度睇下平幾多先。呢款最新出嘅 Louis Vuitton Puzzle Tote Bag 真係好簡約、好輕便，仲有呢一隻高 colour pink 黑色真係 classic 得嚟又唔會太單調啊！試埋隻灰色細 puzzle 先，呢一個色真係好百搭 ，puzzle 又係永恆嘅經典，去旅行用呢個 size 咧都好 perfect， 咩都裝得入啊！好啦，我啱啱咧就入咗去 Louis Vuitton 咧度試咧，我一路都好想買 puzzle 咧可以摺疊嗰個 tote bag 啊！咁但係呢一度咧佢就話咧，因為最大型嗰個 size 得男裝先有，咁佢女裝咧就得 medium size， 咁 medium size 嘅拼色款咧。呢一度咧係265000 yen， 咁嚟到港紙咧就係13515蚊嘅。咁但係咧香港專門店咧係賣緊16300蚊，所以咧係大約82折左右嘅最新款啊。咁然之後咧我哋就試埋 classic 啲嘅 small size 嘅 puzzle 啦。咁我啱啱試過灰色咧好靚個淺灰色，咁嗰個咧就係437,000 yen， 咁咧就係22,287蚊港紙。咁咧，香港正價係賣緊27,850 yen， 都平差唔多成5000蚊啊，係做緊8折嘅。啱啱咧，我哋經過咧 Dior 咧條龍都幾長㗎，但係咧行完 Louis Vuitton 一上嚟咧，得翻2個人喺前面就即刻入嚟睇下先。大家睇下，尖叫出嚟啊 ！Dior 最新嘅呢一隻 D5 保齡球袋真係勁靚啊，好有復古嘅感覺。我拎呢個 size 咧就啱啱好啦，斜孭又得喎。其實 To Shoes 咧我都好中意㗎，佢低調得嚟咧，又一眼就望得出係 Dior 喎。最好咧就係佢可以架埋個肩帶長度啊，呢個都好靚嘅。呢個都 casual 㗎啦，係其實呢個都好靚喎。かっこいいね，かっこいいね。我最咧都知道點解咧 Dior 咧日本係咁多人排隊啦，因為咧佢真係平過香港超級多啊！我入咗去咧試佢最新嗰個保齡球袋中 size， 好復古好靚嗰個，我而家係超心動啦！咁咧呢個新嘅保齡球袋咧，佢係463,636 yen。點解咁撩楞呢個數字？因為咧佢係呢個係幫我計埋稅後嗰個錢嚟嘅，因為呢度係要上去退稅嘅，咁就圍到港紙咧23,645蚊。但係呢一個最新嘅保齡球袋，香港係賣緊3萬正，所以係圍到有成7-8折哦，平咗差唔多6,600蚊喎。跟住咧，另外咧有一個 medium 嘅 To Shoes 嗰個袋咧，即係黑色，跟住係佢嗰個格仔紋啦，嗰個手抽袋咧可以變長變短嗰個咧，咁我就中意佢中 size 嘅。咁然之後咧，佢就係49,909蚊，係啦，9 yen。咁咧佢就係圍到港紙咧25,036蚊嘅，香港係賣緊31,500蚊。係有7-9折，所以呢個都好心動。我覺得個保齡球袋咧就會再 casual 啲同埋復古啲嘅。咁嗰個 To Shoes 咧我就覺得會正經啲，因為始終佢都係全皮啊。咁咧另外咧我仲試埋咧 book toe 中 size， 但係咧我試過咧係側邊咧係會有皮，然之後連埋一條布帶嘅。咁嗰個咧 medium size 個價錢就同 To Shoes 一樣，係49,909 yen 係啦。咁咧咁就係25,000左右啦。咁咧香港咧係賣緊31,000，所以咧就係8折左右嘅。我而家咧就超心動，就喺度決定睇埋其他，睇埋 Celine 啊，其他牌子睇下會唔會有其他嘢想令我買先。
去到外國想用商場嘅免費 WiFi 上網，即時 check 下啲名牌究竟平幾多錢。又或者你翻到酒店想用 WiFi 上網慳翻啲電話卡流量。但去旅行咧，我最驚咧就係拎咗去嗰啲公共免費嘅 WiFi，會俾人偷我資料同埋盜用我信用卡啊！所以呢個時候我哋就梗係用 Surfshark VPN 去保障自己啦。用 Surfshark VPN 咧可以加強你上網嘅安全性，保護咧你上網嘅時候個人資料唔會受到外來攻擊被盜取啊！用 VPN 咧仲可以保障你嘅網絡個人私隱。Surfshark 咧就會改變你嘅 IP address， 將你嘅上網路線咧加密封鎖。咁你上嗰啲咩網或者 search 嗰啲咩就唔使驚俾人知啦。有時去旅行咧想睇波或者睇劇，但係咧啲 app 咧又限使某地區嘅觀眾你先有得睇喎。呢個時候就可以透過連結 Surfshark VPN 嘅 server 解除地區性嘅上網限制，咁去到旅行就可以繼續用香港 plan 睇劇啦。我去旅行嗰時就係全靠 Surfshark VPN， 我先至可以睇到勁爆好笑嘅日劇，我成為 BL 劇的主角了啊！真係好方便㗎。Surfshark VPN 至正就係你只要登記一個用戶就可以喺無上限嘅 device 度用到。換句話講，一家人只要申請一個 account 咧，就可以全部人都有得用啦。而家咧，只要用我同 Surfshark VPN 獨家合作嘅優惠碼 ToDoChris 咧，就可以有額外4個月嘅免費使用期啦。因為咧，我都想揾啲咧比起 E3 咧再大個啲嘅 tote bag 咧，可以平時譬如話我裝相機啊都可以出街啦。咁所以咧 YSL 咧有一隻咧 Rosé 之前做代言咧，拎住好大個 YSL 扣咧，超大個巨型袋咧，所以我都想入去睇下呢度會唔會真係平好多先。同埋咧，佢裡面都有個 pouch 嘅喎，佢裡面都有呢個 pouch 喎，好大個喎，但有啲似 Chanel 嘅感覺，因為佢都係咧格仔嘅菱形紋，但佢呢個 shape 咧其實幾靚嘅，佢又冇想象中咁重。雖然佢呢個係全皮，大褸就未必上到膊，但係我而家咁樣着一件薄外套都上到膊，幾好。好襯我呢一件衫啊！我呢件都係啲 linen 質地咧，好深啊！呢個係佢最新嗰個 material 個系列嚟嘅。佢裏邊咧仲有個 pouch 添喎。Oh yeah，this one more expensive 。Blackpink Rosé 嘅 fans， 你嚟日本一定要買佢嘅 YSL 袋，因為咧佢嗰個 IKEA Maxi 黑色菱形格仔紋嗰個咧係58,866 yen， 咁所以咧圍到港紙咧係29,624蚊嘅啫。我係嗰下跌咗落嚟，你知唔知香港係賣緊幾多錢啊？香港同一個袋係賣緊40,800蚊港紙，而家係差唔多有成72折咯，係72折咯。咁然之後咧，我仲試埋咧佢同場同一個款，但係咧佢係最新Summer編織系嘅。咁嗰個我覺得係好夏天、好靚同埋好易襯啦。咁但係嗰個咧竟然係仲貴過全皮咯。咁嗰個咧就係要65,152 yen 嘅，咁就係圍到港紙咧33,922蚊。咁咧係貴過全皮，但係咧都平過香港好多。咁香港咧就係44,500蚊港紙，所以呢個咧係做到76折嘅，平成1萬蚊喎，會唔會太誇張啊個匯率？所以我又好心動啊！但係我個心暫時都仲係喺 Dior 度嘅。我哋睇埋Balenciaga先。呢一頂白色帽都幾好襯嘅，就咁 logo。但係我驚咧，好易裡面咧會變黃啊！如果着得耐。而家咧 Anson 試緊呢一對新嘅叫做 3XL 係咪啊？佢後面咧就有呢一個踭咧，好特別嘅。呢一個色係好似啲軍綠色、墨綠色咁樣咧，我覺得好靚。同埋咧側邊咧佢有個綁鞋帶嘅設計，好靚喎呢一個。佢攞緊第二隻色，係白色加藍色，試下。要考慮一啲好現實嘅問題，係個鞋帶可能會攝到電梯喎。我而家咧試咗呢一對係咧就咁 slip on 嘅 3XL 啦，我覺得佢嘅鞋帶綁得咧幾型喎，捆綁住成隻鞋咁樣啦，同埋咧好方便咯，就咁樣咧穿入去就已經得啦，唔使綁鞋帶又好舒服。42我啱啱好嘅，因為咧其實我本身咧我係着41碼嘅，但係咧我之前買過Balenciaga嘅呢類型波鞋咧，我覺得如果我着翻41嘅話咧，有陣時着耐咗會有少少頂趾啊，所以咧我有啲驚，好似買42穩陣啲咯。
喺度買Balenciaga都好抵啊！我啱啱咧咪睇中咗嗰個有 logo 嗰個 cat 帽嘅，咁咧呢度咧就係55,000 yen 嘅，咁就圍到港紙2805蚊啦。咁但係香港咧正價係賣緊3400㗎，所以咧都有82折㗎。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揀咗嗰對男裝嗰對 3XL 嗰對波鞋啦。咁呢一度咧就係145000 yen 嘅，咁就圍到港紙咧7395蚊。跟住咧個 sales 就同我哋講咧，其實聽日咧全日本咧都會加價㗎啦。咁咧就加大約係4000 yen 左右。咁我哋就趕喺佢加價前咧，平多幾多得幾多啦。咁然之後咧，香港呢一對鞋咧係賣緊9200蚊嘅。咁所以咧喺呢度買咧都有成8折㗎。好啦，我哋要爭取時間啦，我哋買到嘢。不過咧呢一個咧就唔係我嘅，呢一對鞋咧就係攝影師嘅。咁佢就話咧1年咧只可以買一對鞋嘅 quota。咁咧佢都係俾翻佢嘅愛牌Balenciaga啦。咁而家咧就睇下 BV 同埋附近睇下仲有啲咩品牌可以值得我哋睇下加下價啦。啱啱我哋就喺 Celine 度走出嚟啦，咁裏面咧就唔俾拍片嘅，不過咧裏面個 sales 姐姐咧都超 nice 啦，咁咧我就去睇咗佢個頂 cap 帽啦，同埋咧而家咧好 hit 咧細隻嗰隻小 hobo 袋咧，同埋佢最 classic 嘅 Triumph bag。咁個 cap 帽咧呢一度咧退稅後咧就係66,000 yen，咁就係港幣3366蚊嘅。香港係賣緊4650蚊，即係而家有72折嘅。咁然之後咧，細個嗰個 hobo 袋咧而家咧就係賣緊21萬 yen， 咁咧港紙就係10,710蚊。咁但係咧香港係賣緊13,000蚊，所以咧係82折嘅。咁然之後咧個 classic 嘅 Triumph 即係嗰個海船門扣嗰個袋咧，咁呢一度咧就係53萬 yen， 所以咧就係27,030蚊港紙。咁而香港咧係賣緊32,000蚊，即係咧有84折㗎。咁如果中意 Celine 呢一類型嘅設計嘅話咧，我覺得都可以過嚟日本衝嘅。咁我自己咧就因為已經有舊款嘅 classic 啦，咁所以咧 Celine 我就應該唔會考慮啦。我哋咧啱啱咧都八卦就咗入去 H 度睇下啦，咁咧佢就得3個袋可以買嘅，就係一個大嘅 tote bag 啦，跟住一個 A-line 嗰個細嘅布袋啦，同埋有一個限量版有好多風車嗰個咧，咁啊梗係唔會買啦。咁但係咧我就見到佢有個 P18，就係太陽黃嗰隻色嚟嘅，我好中意嗰隻黃色啦。咁佢就話 display only 啦，咁我都八卦下問咗佢幾多錢嘅。咁其實咧喺日本咧 P18 單買嘅話咧就係22,740蚊。退咗稅之後，咁咧香港正價咧而家係賣緊27,000蚊嘅，咁所以咧都平成差唔多5,000蚊㗎，咁都有成84折嘅。咁當然啦，前提係你都要配貨，你先至可以喺度日本度買到啦。咁我臨走嘅時候，佢都有問我，你要唔要試其他嘢？有冇其他嘢想睇？我都覺得可能係一個 hint 嚟嘅，咁但係咧我就唔啦，因為太趕時間啦，我就唔同佢玩呢個心理戰啦。咁所以咧就繼續行街，順便做埋退稅啦。話風一轉咧，我哋就嚟到機場啦。因為咧啱啱喺高島咧，其實我哋都想睇 Chanel 嘅。一嚟冇時間啦，二嚟咧佢話要等2個鐘頭先至有籌入去咯。咁所以咧就決定唔等 Chanel 啦。咁嚟到機場咧，而家都有 Chanel， 所以咧就入去睇下有冇我想要嘅袋啦。我本身咧就係想揾咧 medium size 嘅22啦。咁但係咧佢哋話咧裡面就已經賣晒啦 medium size， 咁佢得 mini size。咁咧 mini size 咧我都有問下八卦下價錢嘅。咁佢咧就係正式嘅話係762000 yen 退稅後，咁咧因為喺機場所以就免稅㗎啦，咁咧就圍到港紙咧38,862蚊，咁香港咧其實都只係40,600蚊，所以咧喺呢度買嘅話最多打個95折左右嘅啫。咁第二個袋咧就係31嘅 mini bag 啦，咁然之後咧呢一度嘅 yen 咧就係778000 yen， 咁就圍到港紙咧39,678蚊嘅。咁但係咧我就睇翻香港嘅價錢咧，其實就係38,400蚊，咁即係咧其實有啲袋款咧，可能香港係會仲平過日本買添喎。咁所以其實咧 Chanel 嚟講咧，全球我諗即係除咗喺歐洲買之外咧，亞洲地區咧真係唔會爭得太遠。好大間 LV 啊！呢個機場，但係咧高島嗰間咧係排長龍咧，排到直情打蛇餅咯。呢度咧排幾個人就有啦。咁我入去問埋有個大 tote bag 先，就係呢一隻 fashion show 款嘅 Atlantis GM 啦。但係呢一個色咧會唔會太似膠袋咧？
呢個色好似太似膠袋，佢冇咗嗰個貴氣喎。但係呢一個款同埋個 size 就好 perfect 嘅。呢一隻軟腍腍嘅經典老花皮嘅 crossbody 咧都好型好實用啊。Match with my outfit 我咧啱啱入去咧就係想揾咧 fashion show 咧，將兩個手柄咧套埋一齊，單邊拎嗰個 tote bag 咧，香港咧係賣緊24,700蚊啦，咁但係呢一度咧係418000 yen，所以咧就係21,185蚊港紙嘅，咁就大約有85折，但係咧好奈何佢得白色，我想要啡色嗰個咧。classic 嗰個色啊，但佢冇啊。咁然之後咧，另外咧，我仲試咗咧 LV 嗰個 pattern 咧，佢臨身啲嗰隻 messenger bag 咧，我覺得好靚啊嗰個。咁嗰個咧，而家咧就係58萬 yen 啦，咁就係咧29,397蚊港紙嘅。但香港咧係賣緊35,500蚊，所以咧係大約有82折㗎。咁但係咧呢個我都要慎重考慮下，因為咧好似斜孭袋咧，我自己都有好多，我就唔想又再買多個住啦。今次我喺大阪咧真係好乖仔，我一樣名牌都冇買到。不過大家估唔估到咧，我最心心念念係邊一個袋咧？就係 Dior 最新出嗰個 D5 保齡球袋啊！佢真係又大又實用啦，佢個樣咧係 vintage 得嚟咧，但係一啲都唔老土啊！佢仲比香港咧平成7000蚊添啊！不過咧，大家咧睇完我呢一條片咧，你哋覺得邊一個都係最值得入手咧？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啊！但係咧拍完呢一條片之後咧，我就收到咧朋友最新嘅大阪 shopping 攻略啦！我哋揾到咧喺全大阪邊一度買名牌係最抵嘅，就係喺阪急百貨啊！原來咧，只要海外嘅顧客咧去阪急度申請 Guest 卡咧，就可以即時有5% off 㗎啦。連大名牌咧 Dior 啊、Celine 啊、Louis Vuitton 呢啲咧都有得用㗎。仲有咧，如果你累積消費咧夠100萬 yen 咧，就升級成為銀卡，就會有7% off。如果你累積夠500萬 yen 咧，再升級成為金卡咧，就有10% off 啊！但係我覺得最吸引咧，就如果你成為銀卡、金卡咧，你上到去退稅咧，就可以免排隊，有個 VIP 通道，可以慳翻好多時間㗎。如果你都覺得呢條片幫到你嘅話咧，就記得 share 晒俾你所有親戚朋友，或者 follow 埋我 IG 支持下我啦。我喺 IG 咧都會不定期咧更新一下咧我嘅穿着時扮嘅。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